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想做個牛角包或者叫牛角酥啦。咁我哋睇下材料啦。高筋粉呢度100個 gram， 低筋粉50個 gram 啦。鹽少許呢度大約係1個 gram 啦。糖15個 gram， 蛋半隻呢度大約25個 gram 啦。即溶酵母呢度係2個 gram， 水呢度係70個 gram 嘅。同埋我哋包裏邊嘅牛油呢度大約係60個 gram 啦。首先我哋將2種粉篩勻佢先啦，加埋一齊，跟住我哋就篩勻佢咯喎。跟住我哋就將個鹽、糖、酵母同埋個蛋加埋落去啊！攪一攪佢先，然後咧就慢慢加呢個水分落去咯喎，唔好一次過加喎，要慢慢加，加到個麵團吸收先得㗎。你加埋啲水分落去啦。每隻麵粉嘅受水程度唔同㗎喎，大家自己去衡量下嚇。咁我哋一路咁搓成團啦，喺個盤度搓到唔黐手、唔黐盤咯喎，咁我哋攞落工作台度繼續搓啊！嗱，咁我哋個麵團就搓滑咗咯喎，好軟熟嘅一嚿粉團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整翻圓佢，擺翻落個盤度啦。冚翻張保鮮紙，等佢發酵大1倍啦。嗱，咁我哋處理個牛油咯喎，將個牛油擺喺保鮮紙上邊，放齊佢啦，大約好似一個正方形咁樣啦。放齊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啊冚住佢先。然後咧就揾支木棒咁樣甩翻平佢，甩翻平均佢，一塊4方形咁啦。壓成佢大細厚薄一樣啦。咁我哋完成咗之後咧，就將佢包好，擺翻落雪櫃雪硬佢啊。嗱，咁我哋嘅麵團咧，發酵咗大1倍咯喎，將佢台面揾啲高筋粉去啊，攞佢出嚟，攞咗佢出嚟之後咧，咁樣撳翻平佢啊，排咗啲氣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將佢壓翻薄少少，一個正方形咁樣啦。壓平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喺雪櫃攞呢塊牛油出嚟咯喎，擺上面啦。擺咗上去之後呢，咁我將佢接翻入嚟啦。盡量接嘅時候呢，唔好俾佢入到空氣喎。我哋盡量個收口收好啲。跟住呢，咁我哋就開始可以壓翻薄佢啦。壓薄咗之後呢，掃少少粉上去啊，多餘嘅就撥翻出嚟。跟住我哋開始對接咯喎，接3下。再接過嚟，咁我哋擺喺雪櫃，雪佢半個鐘頭啊。用保鮮紙包翻住，擺落雪櫃，雪佢大約30分鐘啊。咁呢個動作要做3次嘅喎，咁我哋首先做1次先啦。
嗱，咁我哋做第3次咯喎，攞出嚟，咁樣又係壓翻平佢啦，壓翻薄佢。壓翻薄之後呢，咁我哋掃少少粉上去，多餘嘅就掃翻出嚟啦。又係咁樣摺翻3摺，跟住擺翻落雪櫃，再雪佢大約半個鐘頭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攞翻出嚟造型㗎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開始造型咯喎，拎翻嚿粉團出嚟，咁樣壓翻平佢，壓翻薄佢啊。咁樣壓薄咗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分開兩邊。嗱，咁我哋照呢個咁嘅方法就切咗佢3角形先啦。嗱，我哋將佢響中間界開少少啦，跟住將佢咁樣一路反過嚟，一路咁樣推上去，一路捲。咁我哋嘅造型就完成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全部做好咗型咯喎。OK， 咁啊冚翻張保鮮紙，等佢大約45分鐘至1個鐘啦。嗱，咁我哋又過咗大約1個鐘頭咯喎。咁將啲蛋液掃上個麵包面啦。嗱，咁個焗爐呢就預熱咗，已經係15分鐘㗎啦。咁我哋搽好蛋液就可以攞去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擺落去190度焗佢12至15分鐘啦。各位，我哋嘅牛角酥焗好咗啦。各位，我哋嘅牛角酥又完成咗啦，希望大家都鍾意啦，拜拜。